大朋友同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今日福音講到聚集嘅人越嚟越多，耶穌就開口講：呢一代係邪惡嘅世代，佢哋求一個記號，但除咗約納嘅記號，唔會再賜一樣嘅記號。正如約納對尼尼微人成為記號，依家人子喺今世代亦會成為記號。喺審判之日，南方女王要起嚟同今世代嘅人一齊定罪。因為佢從地極來聽撒羅滿嘅智慧，睇下呢度有比撒羅滿更偉大噶。喺審判之日，尼尼微人要同今世代一齊起嚟定罪，因為當約納先知去宣講時，佢哋悔改。睇下呢度有比約納更偉大嘅。耶穌喺呢段話當中用記號作比喻，提醒眾人神蹟奇事本身唔係目的，而係指向某件事，要人信回頭。佢提到兩個舊約嘅典故，約納同尼尼微人。約納成為咗一個記號，因為佢離開故鄉，俾大魚吞咗。當佢出翻嚟之後，向尼尼微人宣講悔改，尼尼微人聽咗就悔改。耶穌講更偉大嘅就係眼前，意思即係佢自己。南方女王即係舍巴女王，佢從遠方嚟聽撒羅滿嘅智慧，願意為智慧跋涉。耶穌指出，比撒羅滿更偉大嘅智慧就係面前，意思即係佢自己。耶穌用呢兩個例子對比今世代人只追求神蹟，但唔願意悔改，唔願意認識佢。神蹟可能令人驚訝，但係信仰嘅核心係轉向天主，願意聽佢嘅話，回應佢嘅呼召。我哋成日渴望有明顯奇異嘅神蹟，要有好戲劇性嘅神蹟嚟證明天主存在。但耶穌提醒我哋，真正嘅記號已經係佢自己，係佢嘅聖言。係睇唔到奇蹟嘅日子裏面，我哋仍要信靠佢，緊緊抓住佢嘅話。呢段福音亦挑戰我哋喺生活當中，我哋係唔係只係追求天主做大事，但忽略同佢同行呢？我哋有冇放低各種要睇到先至信嘅慣性，願意係平凡中聽佢、信佢、服侍佢？主耶穌，你比約納同撒羅滿更偉大，卻嚟到我哋中間，求你寬恕我嗰種只想睇神蹟嘅心，賜我單純信靠嘅心。當我哋睇唔到奇蹟嘅時候，仍然願意相信你，尋找你，回應你，讓我哋唔只係神蹟嘅旁觀者，亦係你福音嘅見證者。阿們。